大家好啊，我係你哋嘅好朋友胡迪啊！實在係太榮幸啦！所有老朋友都翻晒嚟啦，真係要入場睇，好感動，我喊咗2次。係我一個非常之大嘅童年回憶啊！細個睇到我大個，今日帶埋小朋友入嚟咧，你好似同佢一齊成長咁樣。我數下，我都喊咗3次，眼濕濕忍唔住喊啦。然後喊下又會突然間俾一句嘢令到你笑得好開心。笑得最大聲嗰個原來係媽咪喎，真係。我睇完咧好大感觸，係好感動嘅。佢睇到喊啊！同埋我啲小朋友一齊睇咧，特別有意義。好睇，中意。記得入戲院，值得入場。